大家好，係 Yan。唔知大家有冇呢個經驗，就係咧你好想做運動，好想個身體好，但係往往你做咗一段時間咧，你就會放棄，你 keep 唔到一個好長久嘅一個運動習慣啦。咁又或者係我哋生完小朋友嘅媽媽們啊，我哋嘅身形會走樣，我哋會好唔開心啦，肥咗喎，同埋成個人重咗，亦都係覺得成日腰酸背痛啊，好唔健康啊。嚟緊5月尾我就會有一個4星期嘅漂亮媽媽運動訓練，係同大家一齊做運動嘅。喺呢個訓練裏邊咧，我係會好有系統咁去同大家去做4個星期運動，就會循序漸進啦，慢慢去建立我哋身體上邊嘅肌肉啦。我特別咧係會 focus 喺媽媽咧係好重災區嘅，我哋嘅肚腩位啦，同埋我哋嘅手臂位。呢個運動訓練主要係為媽媽而設嘅。大家如果係想建立一個嘅運動習慣啦，又或者你好想改善而家嘅身形，又或者咧你真係好想你嘅人生作出改變，你遭遇緊一啲嘅事情，你好唔開心，你好冇信心，我非常之建議你，鼓勵你參加呢一個課程啦。咁我哋呢個課程嘅目標咧就係希望幫大家用4至5個星期嘅時間，我哋去愛上做運動，同埋相信自己其實係可以做得到。就好似我一樣，我由完全唔做運動去到而家咧，每一日唔做個運動都唔舒服嘅，所以咧你一樣可以做得到。另外喺呢4個星期裏邊，我希望幫你可以建立到你腹部嘅肌肉，咁之後咧你去做運動嘅時候咧都會方便好多噶啦。可能你會擔心會唔會好難堅持㗎？會唔會你做唔到㗎？好辛苦㗎？唔會嘅，因為喺呢個課程裏邊咧，我係會一路去跟進住大家個情況啦。另外我哋會有一個 WhatsApp group， 係大家同學都會喺裏邊互相鼓勵，一齊去分享我哋喺成個過程裏邊我哋遇到嘅困難啊，或者係我哋真係 achieve 到嘅一啲嘅突破啊，咁我哋都會喺嗰度分享。而且我只係要求大家每一日咧係做4至8分鐘運動嘅啫，好容易堅持，亦都唔需要任何器材，大家只要安坐家中就可以做到呢個運動，唔使搭車舟車勞頓嘅。所以呢個訓練係一個網課形式，每個星期我會發放一啲影片俾大家，大家就需要每一日努力喺屋企跟練啦。然後我哋每一個星期咧仲會係有一個嘅直播課，喺呢個直播課裏邊，我會同大家去跟進你哋過去一個星期啦，有冇乖乖咁去做運動。另外咧就係會去解釋下嚟緊一個星期我哋做嘅運動有啲乜嘢需要注意啦，點解我哋要做啦，我哋點樣可以堅持落去。而且喺直播裏邊咧，我都會同大家咧去分享一啲嘅人生嘅體驗啦，就係講緊點樣可以建立一個良好嘅習慣，唔單止係運動啊，係我哋整個人生裏邊點樣可以活得更加有自信、更加開心嘅。由於係網課形式，所以亦都好適合海外嘅朋友仔參加。你唔需要有任何嘅運動經驗，你只係需要有一顆好想改變自己、好想活得更加好、好想做一個 better me 嘅一個心咧，就可以參加呢個課程噶啦。咁我哋喺呢個課程裏邊見啦，拜拜。